頭先我講幾年嗰個咧，主要集中係做 ADHD 或者 ASD assessment。大部分如果其他房啲隊冇咁長嘅，不過間房條隊都唔同，每年都變緊嘅。我做嗰幾年，又曾經係可能1個月嘅，我哋間房條隊，而家變到係1年嘅。咁可能我又唔知會唔會下年又變翻得1個月，唔知嘅。所以永遠第一入邊間房，我頭先都講啦，要靠門口個站嗰個分流啦。但係每間房個 waiting list 咧，你要問翻嗰間房嗰個 team 嗰個 pathway 佢哋嘅 admin 啊。咁所以第一樣嘢你要知邊間房，知道間房之後，你攞咗佢嘅聯絡，佢哋嘅 admin，其實最緊要就攞 admin嘅 contact details。你就唔好問係咁追住我係邊個人啊，邊個人跟我，你唔會知嘅，亦特別啲人都唔知，因為未派到個證落我度，我唔會知嘅。咩都係 admin 會睇到條隊。你話你就唔可以問咗幾耐，因為佢唔可以答你有幾耐嘅。點解咧？呢度啲人就好驚答咗你，如果唔得，你唔投訴佢，所以你就話我唔知我大概排第幾咧，我唔知我係頭定中定尾咧。roughly 你估而家見緊嘅係幾多年前嗰啲案即案咧？你咁問咧，就對大家都有保障，佢唔會覺得你係咪諗住投訴我啊咁樣，因為會變嘅條 waiting list 係會。咁如果你聽而家見緊嘅就係2年前嘅咁，你唔知其實起碼都要排2年咯。